呢個肥仔真係開房，唔係去偷食做乜嘢啊？你真係覺得你講得通啊？唔該，你收聲啦！仲笑你老母啦！第時會俾人偷食啦，戇鳩廢柴！喂，其實一個人做到你咁賤都犀利喎！我成日同阿教練講下你有個面啊！咁嘟完請嗰啲咁嘅人真係好笑，咁咧嘟完即係你辭職啦，廢柴！仲咁嘟完做到你咁撚雜食，食完一次又一次，第三隻雞啦！依家食雞煲藥埋喺酒店房啊，勁啊！我仲要喺度，你都係咁樣嘅，咁撚刺激㗎！你啲男人真係賤撚到地底泥咁啊！臭雞咯，卜卜叫嗰啲雞，扭下屎忽嗰啲啊！我老公偷食雞煲啊，喺呢度啊，同呢見人啊，同煲雞嘅生晒到房門啊，唔撚開門俾人睇呢個死人樣啊！我已經見到雞煲個樣啦，又油又膩咁樣，肥個電單車有嘅都係食得落嘅。佢話減肥但偷食雞煲啊，受嗰樣情況。